終於嚟到咗佛羅倫斯。尋晚到呢度嘅時候已經好夜啦，今日休息咗半日，實在非常之攰啊！今日我哋再喺佛羅倫斯逛一逛先。喺佛羅倫斯上面搭輕軌，你可以買呢好似咁樣嘅單程票，但係呢啲票呢係90分鐘有效無限坐嘅，但係你上車嘅時候呢係需要用呢張票嚟打印你嘅上車時間，然後喺呢個時間之後嘅90分鐘都係可以無限上落呢個輕軌。喺佛羅倫斯乘坐呢啲輕軌呢，就可以輕鬆遊覽呢個城市，係十分之方便嘅。前面呢度呢，就係佛羅倫斯嘅聖母百花大教堂，呢度應該係佢嘅地標建築物啦。大家睇到已經係非常之多遊客喺度嘅。而呢一個教堂其中一個有名嘅地方呢，就係呢個紅色嘅穹頂啦。大家見到呢個穹頂上面呢係有人嘅，係可以行上去嘅。但係我嘅建議呢，係可以爬上旁邊呢一個鐘樓啦，咁樣可以睇到呢個穹頂，就更加好啦。喺佛羅倫斯舊城區入邊呢，人流係好密集嘅，然後遊客亦都非常之多。呢一邊嘅房價、酒店嘅價格簡直高到嚇死人嘅，基本上係。前面呢度呢，就係佛羅倫斯嘅地標聖母百花大教堂。大家可以睇到呢度呢係人頭湧湧啊，非常之多遊客嘅。聖母百花大教堂呢，係建於文藝復興時期嘅初期，係文藝復興時期嘅標誌性建築物之一啦。對於文藝復興時期呢，我個人覺得其中一個特點呢，就係佢係好中意用呢啲雕像呢嚟裝飾呢個牆面嘅，就好似呢度咁啦。成幅牆呢係非常之有立體感嘅，美輪美奐。大家可以見到啦，門口係大排長龍嘅，因為聖母百花大教堂參觀呢係免費嘅，所以你見到入去參觀人都大排長龍。如果你唔想排隊嘅話呢，可以提前預約，咁就唔使排咁長嘅隊啦。我哋已經入到嚟聖母百花大教堂嘅入邊啦。因為今日係週末啊，所以佢入邊嘅一啲區域呢係冇開放嘅，咁我哋只能喺遠處觀賞一下啦。相比佢華麗嘅外表呢，咁佢入邊呢係比較簡約嘅，使用咗非常之樸素嘅風格，同普通嘅教堂呢其實係區別不大嘅，甚至可以講話係
比唔上好多教堂添。呢度就係聖母百花大教堂嘅地下室。地下室呢度呢，係因為地震呢，早年係已經塌咗噶啦。咁而家係經過咗修復，所以我哋呢又可以入返嚟地下室啦。可以睇到呢個係以前地下室嘅孔雀地磚圖案啊，相當之靚。地下室呢度呢，仲有一個係小型教堂嘅，係可以供基督徒呢喺度做彌撒禱告嘅。呢度應該係啲主教以前嘅棺木嘅石碑啦。仲有聖母個像。牆上以前有嘅彩色壁畫呢，而家已經係損壞得七七八八噶啦。而家現存嘅一啲碑文。呢度就係聖母百花大教堂嘅鐘樓。鐘樓呢係可以預約入去嘅，但係一定要提早，同埋佢係收費嘅。提早預約呢，你就可以喺指定嘅時間入邊入去啦。我哋而家就入去呢個鐘樓睇睇。就好似我哋呢一張票咁樣，入去嘅時間係11:15，出嚟嘅時間係12點，所以你一定要按照呢個時間規定進入。而佢呢個鐘樓呢，一共有400幾個台階，相當於20幾層樓啦，所以爬上去呢都唔係一件容易嘅事啊。因為爬上呢個鐘樓嘅難度咧係非常之大嘅，所以呢度長年都駐紮咗一排救護車，有咩事咧即刻送人去醫院啦。我哋已經入到嚟鐘樓呢度啦，準備就要爬呢20層樓啦。而家好似有安檢一下先，佢呢度係唔準帶啲大啲嘅包上嚟嘅，因為嗰條樓梯咧會越行越窄。但係佢喺鐘樓嘅對面係有寄存包嘅地方。好，我哋經過好簡單嘅安檢同埋驗票，就可以入嚟鐘樓入邊啦。見到而家條樓梯咧，就係得咁闊嘅啫。聽講後邊咧就會越行越窄，而空氣咧亦都會越嚟越稀薄。好在我帶咗碌棍上嚟。應該係會容易上去啲嘅。哎呀，剛剛先係上到嚟3、4層咁嘅樣，怎麼樣？有什麼感覺？之前刷到過一篇筆記，說她老公上 Bell Tower 昏倒了，然後被救護車拉走了。面對高昂的賬單，大概6000歐吧，她想離婚。我的感受就是，我今天一定要努力加油，怒省6000歐。歐啊！走，上來。經過一番休息，我哋繼續向上爬。上到嚟一定嘅高度呢，就有呢啲休息嘅平台。從呢度呢，就可以近距離咁睇到對面百花大教堂嘅穹頂啦。又上到另外一個台階啦。離我哋嘅頂部呢，又近一步。
哦，而家我哋已經喺呢個擺鐘嘅地方啦，雖然唔係最高嘅位置，鐘就喺上邊。除咗啱先經過剛剛嘅大直路之後呢，而家就到無限旋轉樓梯，而且仲好逼添。Thank you。終於可以出來了。終於到咗最後嘅平台啦！從呢度出去外邊呢，就係最高處啦。呢度有個櫃台姐姐，應該係如果你有咩問題呢，可以去同佢求助嘅。聽講旺季時候呢，呢度仲會有人查票。如果你超時呢，係會趕你落嚟嘅。一陣我哋出去外邊睇睇。而家要唞下先。好啊，睇睇。終於上到嚟鐘樓嘅頂部啦！呢度就係最高處，同對面百花大救亭個穹頂咧係差唔多高嘅。呢度真係可以睇晒成個佛羅倫斯嘅景色啦！呢度就係鐘樓嘅另外一邊，從呢邊亦都可以睇到另外一邊嘅佛羅倫斯嘅成個城鎮嘅風景。但係因為呢個觀景台呢，成個觀景台都係俾鐵絲網圍住㗎，所以我哋只能隔住呢個鐵絲網影低俾大家睇。呢度係佛羅倫斯嘅中央市集，有好多皮革製品賣啊！呢度全部都係唔知真假嘅本土貨。佛羅倫斯嘅舊城街道啊，依然都有車入到嚟嘅。呢間甜筒店好多人排隊，唔知係咪真係咁好食？等我哋試下先。Corno，yeah，Corno。佢話咁快就搞咗個甜筒返嚟啦。試咗一下，的確每種味道都唔錯，水平真係非常之高，值得推薦啊！非常之好味。佛羅倫斯呢，真係一個好有歷史氛圍嘅城市嚟嘅，好多地方呢係值得雕琢同埋沉浸當中嘅。慢慢體會佢哋嘅藝術氣息同埋獨特之處。咁呢集呢，我主要係介紹咗佛羅倫斯嘅地標聖母百花大教堂。咁今集嘅內容就係得咁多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多謝收睇，拜拜。